而家一直行過去佢個正門啦，好涼啊呢度。有一間慈航學校。話以前啲人喺呢一度咧，開返2圍都還得啊！黃屋村古屋，大麻石底，上面嗰啲係青磚嚟㗎。哇！呢啲咧，成個寶芝林嘅趟門啊，寶芝林嘅趟門。呢啲現代化嘅保安，以前嘅磚啦，以前啲物料通常都係大嘅岩石㗎啦。你都可以攞本書仔睇下咯。遊客止步。呢啲係冬暖夏涼㗎啦。哇！呢啲鎖非常之好啊，啲木條一橫。呢邊上面有啲壁畫啦，法定古蹟黃屋村古屋。採光非常之好啊！四水歸塘，呢啲恤咧就非常之好嘅防盜啊！呢個應該係沖涼房啊！而家我哋擺雜物，麻石嘅樓梯。
呢啲佢啲歷史啦，大家自己嚟睇啦。哇！有錢人家。廚房嘅地方啊，打穀物嘅，攞嚟打穀物啊！廚房嘅地方啊，煙通，嘟嘟嘟嘟嘟，呢個係煙通啦。如果冇錯嘅話，整兩個大鑊喺度，大爐做啊！新火嘅大爐做啊！哇！見到飛機，見到飛機行啊，係咁先。